442已經係一個錯嘅陣式啦，完全係冒險啦。你架車開唔開得幾多架？終於剪到喺泰國第3日嘅片啦！一開波嗰10零秒，究竟係發生緊啲咩事呢？咁就由嗰日嘅朝早講起。今日我哋係冇 plan 過啲咩行程嘅，所以我瞓到成12點鐘先起身，咁先慢慢煮個早餐，然後先揸車出去。結果今日我哋去咗又係一個景點，又係翻嚟桂河大橋。不過今日呢，就咁啱呢個時間呢，就有火車經過，咁我哋專程係睇一睇呢條火車。好啦，今日遊歷嘅景點就係咁上下啦。之後呢，就翻到去球場附近嗰間碧斯，因為今晚我哋又要再 BBQ 啦。即係除咗我哋幾個之外呢，咁我哋仲邀請咗一堆朋友過嚟一齊燒。你哋而家都起碼隔離屋都仲有開燈啊嘛！我哋嗰日朝早5點嚟到，如果你揾咗10分鐘都先揾到落嚟。出嚟嘅呢個揾呢間嘢出嚟，呢個真係都係藝術嘅我哋。想阿姑達揾啫嘛？咩啊？烏達係啊，好難揾。我哋呢度係緬甸嘅，其實搭多個鐘頭。趁呢個機會介紹下我哋住喺邊呢？我哋呢度就係距離北碧市中心桂河大橋咁大概半個鐘車程嘅地方，係好山卡拉嘅地方，裏面附近係乜都冇嘅。呢度係 call Uber 都冇人會接嘅。好啦，言歸正傳，咁我哋當晚真係好普通咁樣燒嘢食啦，咁燒咗好多肉啊、海鮮嘢啊。喺北碧嘅超市呢，係有夜車賣，佢唔係一個個賣，佢一袋10零20個一齊賣。當日唔計我哋4個喺度住嘅，有10個入咗嚟我哋呢度。有咩有塊葉遮住咗？你做緊乜？係諗咗碌樹，跟住玩到最開，花屎跌落去啦已經。得啦。飲飽食醉之後，問題嚟啦，佢哋有10個人，但係只係得一架7人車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呢度太偏僻啦，係唔會有 Uber 肯專登入嚟接呢張單嘅。我哋知你而家玩緊歡樂滿東華啫。哇！翻去要緊啦而家。已經有1個2個，係啦，得陣先，等我哋縮手啊，縮晒啦，係啦，冇錯，呢第3個，跟住再嚟啫，縮手叫縮手，得唔得？哇！屌都冇錯，如果你有警察都冇夠辦法啦，鬼喐啊！袋前面，屌你老味，陣間唔係警察啊，你幾個自己內訌，打嘴啦！閂門睇住隻手啊！睇住隻手啊！你哋係咪閂你閂門啊？閂唔閂啊？會唔會加？好似人邪偷渡咁樣。如果你老味名掟名442嘅嘛，講好咗。有咩感受而家？好撚驚啊！仲夠啊！好舒服喎，點啊？屌，好開心喎！好舒服啊！咁啱啦！嗱，我信得過招常手車嘅，上多個都仲得，成功。睇手啊！睇手啊！你架車開唔開得幾多架？我真係你壓到咪整個碌先啦！你睇下個碌壓晒落去啊！你睇佢前面個碌，佢前面碌脹啲啊！睇重到，拜拜，小心！拜拜！真係壓撚晒落去㗎。係啊，要開慢啲啊！完全係美國嗰啲墨西哥人偷渡過境嗰啲嚟嘅。喂！敲佢窗。開燈啊！你架車未開燈啊？係啊，得，出唔到去啊嘛你。可以放心嘅，佢哋都成功安全咁返去酒店嘅。佢哋幾個其實都係想盡早體驗下萬佳嘅搭車嘅方式嘅啫。瞓醒之後，呢日就係我哋喺泰國嘅最後一日啦。咁我哋都要 check out
準備我哋最後一場波啦。又返到嚟桂河大橋附近啦，不過時間尚早，仲可以喺桂河大橋附近望住條火車軌食個午餐先。想講呢間嘢嘅燒肉真係好好食，個皮炸到波波脆，超正。拜拜，今晚見。咁食飽都差唔多夠鐘集合啦，我哋。頭先我影住佢嘅，佢有 opening speech。你記得淨係影住佢，一啲嚟唱啦。咁啊，大家錢就翻去揾啦，錢就翻去揾完。我哋喺草地一路排啊，一路排啊，一路排啊，排條隊啊，排條隊啊，排隊啊，排隊啊，呢度收嘢啦，掌聲一百，一路排，一路排，16384，嚟個，係，一人一手打一卡啊，都係順住我，你兩張，冇睇，其實睇啲，係攞飛企埋喺二邊，唔好阻住，帶手帶先啦，帶手帶先，你攞咗飛就喺度扶嘅，我幫你拎啲黑上嚟 ，thanks，OK。都係紅色衫喺度圍住呢間鋪頭。幫佢促進泰國經濟，我哋幫佢清死貨其實。係啊，你哋50蚊就。你仲有？我送張傑志嘅俾佢先。Thank you, sir. Thank you. The power of Could I have one, please? Oh yeah. Thank you. 咁攜帶以下物品進入球場，收紙。佢哋都幾有誠意，居然用廣東話嚟做廣播，不過都係時候入場啦。
不過入到嚟發現，佢比我哋個位仲細過上一場。佢醒覺啦佢哋。咁我懷疑泰王會嚟，見到有好多軍人上場都冇。睇佢啲錢。不過又好老實咁講，今場波真係冇咩好睇㗎，因為開波冇幾耐就發生咗啲咁嘅事。頭先斐濟食完張紅牌之後 ，Jesse 好快就入咗波啦。不過陸續有嚟，講解紅牌，又係顏卓彬。咁早段時間食咗2張紅牌，其實呢場波已經冇咩好睇，甚至都失去咗原本練兵嘅意義。12場啦，終於贏波啦！屌，我再第12場啦！屌，係最贏波，你老母！萬家麗，萬家麗，萬家麗，我就嚟，萬家麗啊，萬家麗，萬家麗啊，萬家麗，萬家麗。
我哋完咗場之後呢，就即刻走緊啦，因為呢個球場仲有下場，就係太皇杯嘅決賽啦。不過唔係我哋嘅決賽，仲要落住雨，我哋都係走先走先。真係嘅，收隊收隊。Let's go, Hong let's go! Let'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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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, Hong let's go! 收隊！We are boy, we are boy。好，我得，你揸嘅，我拖。我右邊嗰啲泥清。冇啊，真係。你清啦，今次真係。我而家隻腳已經好超充滿泥啦。要換鞋先。We wanna go home。太好玩！收晒。太撚濕啊！太濕身，太大雨啊！太濕身。係啦，有專人。喂，係咪喺過去啊？幫我開路啊！快啲去！有踩路開路啊！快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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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得。我屌你呢度黐緊線呢條撚樣！嗱，聽要點教我屌！捉佢老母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等我哋開。快啲去！快啲去！等我開路啊！冇自己個，冇自己個啊！而家我過一個。冇自己個，上翻嚟咯！我哋去開車頭先啊！上翻嚟咯！呢度唔係台港道嚟，呢度同你講條命仔啊！上翻路，上翻嚟講最緊要啊！好，屌，等先，我車嗰條路點行先？我哋我行先啦，跟住你稱。等啊！嗱，呢度踩薄啊，得唔得？得唔得 ？OK。先。哇！好啦，核突啦！仆街又唔翻嚟添。換翻件衫，食咗少少嘢，就即刻揸3個鐘車去翻曼谷機場啦。เราจะตามรบรอทอดความชั่วร้ายทำลายล้างสิ้นมาบนดินหรือจะบินบนฟ้าท้าทายผู้ไว้ลายหมดแดงเจ้าแห่งกำลังใครมากวนถึงรังรอไม่ได้ต้องไปปราบมันให้มันลงนรกพลันไม่หวั่นใครรู้ไว้ไอ้มดแดง X 由於香港機場天氣惡劣嘅原因，本航班有機會需要轉飛其他地方。如果有進一步嘅消息，我哋會盡快通知閣下。多謝各位留意。落機，但係我唔知喺邊嚟，海口國際機場喎！我屌，我真係唔撚知喺邊度，應該大陸嚟喎，估係撲你個街，估唔到咁撚嘢無啦啦俾人送中，屌阿媽！
呢個要影啊，大佬！大家中華民族。嗰日諗住落機之後即刻返工，但係打風降落唔到，飛咗去海南島。但係降落咗之後呢，我哋只可以喺個候機大堂嗰度，冇得出去，冇得食嘢。直到12點鐘，佢終於派飯。我屌佢老味，好撚柒難食啊！屌！結果喺海南島等咗6-7個鐘，我唔知做過啲咩，乜都冇做過，就咁過咗呢6-7個鐘。呢個你的不見了嗎？你呢個唔見咗咩？唔知打翻哪啦？你真係唔見咗啊？我好似比較你等陣上機得唔得？俾後面嘅先上機。哦，咁啱學。其實係㗎，其實係啊，我唔係㗎，你派飯都唔係睇藍色嗰張㗎啦，我有藍色俾你，你話派飯唔介意？我頭先講飯係攞波丁卡新膠，之後咪俾咗佢話嚇。相隔10個鐘，我哋再次見翻呢個景色，真係好。不過有啲契弟呢，遲過我哋10幾個鐘飛，但係早過我哋翻到香港，頂佢個肺。屌你老味！連遲過我哋10幾個鐘飛嘅港隊都翻到嚟香港啦！屌！See you guys. See you guys. See you. Bye bye. 拜拜拜拜。Thank you。乜慚愧？